係民宿。我就知民宿啦，係邊度嘅？茂源啊，茂源嘅民宿。係嘅，叫咩名啊？攞支筆嚟睇下先，識唔識讀啊？冇睇到，反轉咗俾你睇。梁咩啊？梁西山苑私湯民宿，呢間房正㗎，嚟啦！咦，發唔到夢嘅，好啦，開門啦，入去。哦，我入去啦。插咗張卡先。呢度就係3樓，就啱啱好。佢最衰咧，佢啱上面咧就起咗對面一間屋啊，遮咗少少景。佢如果唔係就望到個雪山㗎。呢度 OK 㗎 ，design 幾靚我覺得。係啊，幾有格調。中唔中意啊，少奶？中意。梗係啦，我揀嘅喎。我已經揀得好好。好啦，開燈先。露台燈呢度。你熄咗，我而家開翻先。喂，有棵紅葉喺度嘅，好靚喎棵紅葉。咦，好似係枯晒喎。真定假？真啊，枯咗啦，嗰邊嗰棵枯咗啦。哇，小心，你想跳落去啊？唔係。夜晚睇唔到雪山啊！聽朝日頭再拍多次俾你睇。我而家車泊咗喺樓下啫。入翻去先啊！閂翻埋隻門先。咦？呢個咪暖爐咯？呢個暖爐啊？梗係啦，我知啦。哇！好細個暖爐，但係已經暖喎。OK 喎。好啦，跟住就到睡房啦。你跳上去啦！夠唔夠大啊張床？夠啊！舒唔舒服啊？瞓啦！你好攰㗎啦。尋晚瞓咗3個鐘，聽講有人為咗今朝睇熊貓，決定瞓3個鐘起身。好慘啊！好可憐啊！但好唔好睇啊？好睇。得唔得意啊？得意。見到啲咩話俾人聽？我見到啲 BB 熊貓，好中意。BB 熊貓做咩啊？喺度爭位坐，好得意。攞坐人哋個頭。得住人個頭。啊！呢個廁所。叮叮。哦，消咗毒。普普通通一個廁所冇問題啦，呢度。哎呀。淋浴間。冇浴缸啊！呢間得個泳池仔。冰冷冷嘅石頭。大床房。有投射。投射大幕喺度。大露台。好，遮先。前面起咗棟樓啊，衰在遮咗半個。哇！呢個湯正咧，游水都得啊。不過呢個價錢390蚊人民幣，超抵啦！哇，好抵喎！390蚊人民幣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！正唔正啊？正啊！想點？想點？少㗎，如果唔係我哋可以住幾日啦。浸下浴喺呢度附近 hea 下。呢頭附近啲湯房都唔係啲私湯房都靚嘅。係啊。但係呢間就全棟都係禁煙，所以我揀呢間咯。最緊要係禁煙啊嘛，係咪？係咪啊？跳隻開心四川熊貓舞嚟睇下。好唔好玩先？今次好玩。最好玩係咩啊？我中意睇熊貓，BB 熊貓好得意。BB 熊貓
貓好得意，好中意。啊，仲有4隻熊貓仲有大王子，四隻熊貓打交。唔係係3隻欺凌一隻。係啦，3隻欺凌一隻，但係都唔應該唔係好痛。佢嗰啲導遊話佢哋有好多好厚嘅皮嘅，所以同你一樣咯，有好多痛嘅脂肪咯。你個嘴做咩啊？仲有去咗邊啊？淑虎宴啊！我哋琴晚去嗰度。係啊，跟住頭先，化到好似個鬼咁啊個妝。頭先去咗邊啊？頭先去咗邊啊？頭先我哋睇熊貓。睇熊貓去邊啊？睇完熊貓之後去書店，個書店好靚。哈利波特書店啊！係啊。咁聽日去邊啊？聽日我哋去九寨溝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缸水浸個靚浴，定食飯先啊？你話事。食嘢先。哦。好啦，咁閂機啦，出去食嘢。拜拜。拜拜。